我哋成日都聽呢一個嘅概念啦，甚至乎好似我哋心目中都想做得到呢樣嘢，冇執着係咪？但係實際上點樣可以做到冇執着呢？其實幾堂之前曾經有同大家做過呢一個分享嘅。如果我哋要真真正正展現到冇執着嘅話，前面需唔需要有一啲相關嘅因緣出現或者具足咗，然之後先至可以達成呢個無所執着啊？其實要嘅喎，係咪？唔係你嘣一聲彈出嚟就我可以完全唔執着㗎啦嚇，我可以放下㗎啦咁。所以我今日反而係想同大家側重喺前面嗰個過程啊，我哋究竟點樣做先至可以做得到呢一個無所執着？第一個咧就係不斷地洗大家腦啦，揀擇啊，呢個之前有同大家介紹過，其實即係唯識入邊對於慧嘅呢個心所啊，即係呢個心理活動或者心理狀態嘅嗰個定義啦嚇，即係你去分析抉擇，甚至乎係去判斷諸如此類啦嚇，佢嘅內涵係幾多嘅。咁但係今日咧加多一個補充啦，就係慧咧，大家有冇聽過？其實有一啲係邪嘅慧啊，即係有正有邪嘅。其實咩叫正嘅或者邪嘅慧咧？其實就係簡單嚟講，揀錯嘢咯，揀錯嘢咯嚇。最簡單，我都知做乜乜乜係好，不過當我哋聽到不過，你就知道後面係咩啊？你唔想揀嗰樣嘢咯，啱唔啱先？就好似我都知道，如果我每個星期甚至乎每日都安排一啲時間去聽經聞法或者禪修係好，不過好攰啊嘛，係咪先？或者不過係有時係唔知點咁樣，咁所以。你諗下，其實我哋點都係有個決定，有個取捨喺度嘅喎，所以做取捨嘅呢個動作咧，唔係關鍵。今日我哋再深入少少去認識啦，我哋更加需要注意嘅就係你依乜嘢標準嚟到取捨，呢個先至係形成嗰個差異。如果係依正見嚟到去抉擇取捨嘅話，咁之後可以慢慢獲得智慧嘅機會，咪會提升咯。因為你最初嗰個基準或者出發點係正確㗎嘛。雖然之後都有機會慢慢行錯，係咪？但係起碼唔會完全錯晒啦。等於你話而家大家喺北角，你話我想去上水咁樣，咁你要點樣搭港鐵啊？去金鐘轉上水。去金鐘轉上水，係轉東鐵線。咁呢個一個方法啦，係咪？你會唔會去到中環之後轉東涌線咧？唔會啊嘛，係咪？點解？因為你知道個方向完全都唔啱，所以啦，一開始我哋先確立一個啱嘅方向，甚至乎啱嘅內容標準先。之後我哋要做嗰個抉擇取捨，先至比較大機會繼續係正確嘅。但係如果我哋一開始嗰個抉擇嘅標準啊，已經係有錯嘅話咧，咁之後出錯嘅機會就好大啦。傳統有一個概念，唔知各位有冇聽過叫戲論？戲論呢一個名咧，係一個我覺得幾麻煩嘅術語嚟嘅。點解話佢麻煩咧？就係咩叫戲論咧？大家其實有冇思考過或者去理解過咧？至少我以前唔多，所以呢幾年係都有啲興趣，因為以成佛之道嚟到講，印順導師有提醒我哋分別由戲論，戲論又依空滅，即係調翻轉頭。如果我有空性嘅正見，首先可以滅除嘅就係戲論。戲論滅除得到嘅話，我一啲分別執着虛妄心就可以滅除得到啦。咁但係咩叫戲論呢？係咪你講啲嘢講錯，甚至乎開玩笑咁就叫戲論呢？後尾慢慢嚟到去分析或者係參考一啲人嘅研究嘅成果咧，發覺原來戲論咧唔單止係講緊話你講嗰樣嘢係唔啱，佢反而甚至乎咧係講緊由我哋一開始嘅認知或者認識咧已經係有錯嘅。所以有啲時候咧，我姑且會將佢理解成咩咧？就係一啲誤解啊，係一啲誤解。嗱，咁樣嘅話，你就會見到一個好有意思嘅嘢啦。咩叫正見先？其實就係建立一啲正確嘅見解啊嘛。最簡單嘅詮釋，姑且係咁樣樣啦嚇，係一啲正確嘅見解。對於呢個世間，對於我哋嘅身心各樣都係。戲論就啱啱調翻轉頭啦，係一啲誤解。其實你都知嘅，但係反而嗰樣嘢係顛倒咗。我哋佛教成日都有4個嘅例子嚟到講我哋呢啲嘅誤解啦。明明係成日會變化嘅。即係無常嘅，但係我哋就反而認為佢唔會變化，認為佢係常。咁呢個係一類啦。跟住仲有邊一啲誤解啊？舉咗個例子啊，常，跟住仲有咧樂，係咪啊？明明其實係佢有一啲唔圓滿嘅地方嘅，但係反而我哋就係忽視咗或者冇留意呢一啲嘅地方啊，以為佢係好正嘅，我又好享受喺其中啦。所以我哋話常樂我淨。如果係基於呢啲誤解進而嚟到去做揀擇嘅話，咁你自然嗰個揀出嚟嘅結果就咩啊？加深
呢啲誤解咯，係咪？加深呢啲我哋本身已經係錯咗嘅嘢。咁所以第一個我哋知道，點樣可以做得到無所執着呢？就係我哋要檢視一下我哋用嚟抉擇取捨個標準究竟係啲乜嘢嘢。所以聽經聞法好重要，因為如果冇聽經聞法嘅話，你點樣知道正見先？所以呢個係第一個想同大家共勉先啦。我自己都不斷地學習緊。